嗱，我細個咧就好中意食嗰啲咳藥水啊，咁啊就唔係話西醫嗰啲咳藥水啦，咁啊即係嗰啲即係成藥，譬如咩高壽啊，咁尤其是咧嗰個咩川貝枇杷露咧，真係非常之中意啊！即係雪凍之後食咧都幾好味啊！咁止唔止到咳咧我都唔知啦，咁但係咧就即係總之咧味道係相當唔，總之咧就味道咧就相當唔錯嘅。咁嗰時啲廣告咧都係即係止久咳除患痰，長期咳嗽嘅話咧，真係都幾唔舒服嘅。咁有咩辦法去根治呢啲問題咧？咁今日咧我哋又討論下呢樣嘢。嗱，一般我哋咧定義咧長期咳嗽咧就為連續咳8個禮拜以上啦。咁少過8個禮拜嗰啲咧就通常係嗰啲即係都係細菌啊、病毒感染嗰啲最多啦。咁即係嗰啲包括嗰啲譬如流感啊、副流感啊、Covid 啊，咁或者普通啲冠狀病毒引起嗰啲傷風感冒啊，咁啊各樣啦。咁通常呢啲咧就即係譬如1-2個星期咧，咁大部分都會好翻噶啦。咁係咁咳8個星期咧，咁多數咧就唔係一啲感染嘅原因嘅。除咗一樣嘢就係肺癆啦。咁肺癆咧係一啲好慢、好長遠嘅感染嚟嘅。典型症狀咧就係即係長期咳，咳到有血啊，越嚟越瘦啊，冇胃口啊，照個肺咧咁或者驗啲痰咧，通常都 check 到嘅。咁呢樣嘢就唔難醫嘅，咁不過要食好耐抗生素咁解咯。咁我哋見病人咧就最常見嗰啲咳嗽原因，咁最常見就係即係當然係即係食煙啦。咁食煙就係話咁氣管又變得敏感咗咧，咁啊好容易長期都咳嘅，咁所以煙咧就真係要避免下啦。第二個最常見咧就係啲藥物引起咳嗽啦，即係藥物副作用。最常見嘅藥物副作用咧就係一種我哋叫做 ACEI 嘅血壓藥啦。咁 ACEI 血壓藥咧咁就都幾好用嘅，可以咧預防到譬如話血壓高引起嗰啲中風啊、心臟病嗰啲。不過有個唔好處咧，佢就會引起咳嗽嘅，咁樣有陣時咧都幾頑固嘅。你食幾耐血壓藥咧就咳足咁耐，食咩藥都唔係好得嘅。咁如果真係呢樣嘢嘅話咧，咁就比較簡單啦。咁啊換個第二種血壓藥咧，咁啊藥到病除，咁啊啲咳咧就會搞掂晒。咁點樣知道你係咪食緊 ACEI 啦？嗱 ACEI 咧啲藥咧好易認嘅，佢嗰個化學名咧全部咧就叫做咩 pril 咁樣嘅，即係話串法咧就 PRIL 咁樣啦。咁啊譬如 captopril 啊、lisinopril 啊咁樣嗰啲，咁呢啲咧全部都係 ACEI 嚟嘅。咁如果你發覺你自己長期有咳嗽又食緊呢類血壓藥嘅話咧，咁下次咧就同醫生講聲換個俾你咧，咁就一天都光晒。咁剩翻嗰啲引起長期咳嗽嘅原因咧，咁我哋可以分為咧就一啲譬如話咧喺喉嚨咽喉對上嘅，同埋喉嚨咽喉咧對落嘅問題啦。喉嚨咽喉對上嗰啲位置出問題咧，咁最常見就係譬如啲鼻敏感啊，或者有啲人有嗰啲鼻竇炎啊咁樣嗰啲，咁就長期咧就嗰啲鼻分泌多咧，除咗話流鼻水流出嚟咧，咁有陣時會倒流翻轉頭咧落到咽喉喉嚨嗰個位咧，就刺激到個反射咧，就所以咳。咁多數咧就係成日都有啲喉嚨有啲黏液啊，咁啊痰上頸啊。咁當然呢啲咧就會跟埋一啲鼻敏感嗰啲病徵㗎。咁通常就係譬如話朝頭早成日打乞嗤啊，即係花粉季節又成日打乞嗤啊，有啲咧就會眼又好容易痕啊，眼水多啊，有陣時一發起上嚟咧兩隻眼都紅晒咁樣嗰啲。咁如果呢類咧，一般做法咧都係即係食一啲嘅藥物，咁譬如食一啲叫抗組織胺啦 （antihistamine） 嘅藥物，咁或者咧就更加有效啲、少啲副作用嘅咧，咁就係噴一啲噴鼻嘅類固醇藥啦。咁你又話噴鼻類固醇都仲話少副作用，咁因為噴鼻藥咧就即係用嘅類固醇分量非常之低。其實一般情況嚟講咧，都唔係好擔心有啲咩緊要副作用嘅，咁大部分人都可以放心用。咁控制咗啲敏感，少咗啲鼻水倒流咧，咁啊自然啲咳就會好轉啦。咁如果咽喉對落嘅咧，咁又有兩個大問題，咁啊就都會引起長期咳嗽嘅。咁第一咧就哮喘啦。咁有啲人話哮喘唔係扯蝦咩？嘻嘻聲嗰啲喎，咁啊都冇嘻嘻聲，有乜理由係哮喘咧？咁樣樣嗱，哮喘咧同有好多嘢一樣咧，其實咧係一個光譜咁樣嘅，即係話咧就即係啲人唔係黑同白咁樣嘅，中間咧就好多灰色地帶咁樣。咁哮喘亦都係啦，
啦。咁最明顯嗰啲哮喘咧就係嗰啲咁嘅即係扯蝦嗰種啦。咁大家都知嗰啲聲音啦咁樣。咁但係咧就輕微嗰啲咧，有啲時候就唔係點扯蝦嘅，唔係點氣喘嘅添。咁可能咧淨係咳或者長期咳咁樣。咁呢類咧咁有陣時就好難察覺嘅。咁所以咧就如果你真係長期都咳咧，咁又冇話其他譬如話鼻敏感啲問題咧，咁有時候咧啲醫生咧就會安排你做啲測試嘅。咁嗰啲測試咧其實好簡單，等你咧吸一啲嘅即係刺激或者令到氣管收窄嘅物質咧落去咧睇下氣管有冇收窄嘅。咁通常咧就會有部機，咁你吸嗰個藥之前咧就吹部機，咁量度下你個氣管嗰度咧就嗰啲阻力啊，究竟順唔順啊？跟住咧佢就會叫你咧就吸嗰啲藥落去咁樣，吸咗啲藥落去咧，如果你真係有哮喘咧，咁通常個氣管就會收窄咗噶啦。咁收窄咗嘅話咧，咁你再吹部機咧，咁就會量度到，咦，氣管裏面啲阻力大咗喎，咁你應該都係有哮喘噶啦。咁如果真係哮喘嘅話，當然咧就避免啲空氣污染啊，亦都可以用哮喘嗰啲藥，譬如嗰啲吸嘅藥物咧嚟控制咧，咁都會咧就幫到嗰啲長期咳嗽呢個問題嘅。另一個咧就係咽喉對落，又係經常會引起長期咳嗽嘅咧，就係胃酸倒流啊。咁你會覺得哇，咁胃酸倒流又關嗰個氣管事咁樣，又會長期咳嗱，真係有啲關係嘅。咁個原理咧，其實我哋都唔係話真係完全了解嘅。不過有兩個理論咧，咁就都似乎都講得通嘅。咁第一樣嘢咧就係話，如果你胃酸倒流嘅話咧，咁啲胃酸湧翻上個食道嗰度咧，咁有部分嘅胃酸或者有啲食物嘅殘渣咧，可能上下咧就去到喉嚨嗰度。去到喉嚨嘅時候咧，可能一吸咧就吸咗落氣管咧，咁就會令到個氣管收窄。個氣管收窄咧，就等於哮喘咁嘅原理啦。佢未必真係扯蝦，咁但係一收窄咧，咁就會痕啊、咳啊。咁第二樣嘢咧，就即係有機會咧，就係話個食道咧最底同埋個胃接壤嗰個位咧，應該咧就係有啲神經線咧可以探測到胃酸嗰個變化嘅。即係話咧正常食道咧就即係冇乜酸性啦。咁因為胃咧同食道之間咧就有個好似橡筋咁樣嘅結構咧，咁啊等啲胃酸唔好湧翻轉頭嘅。咁但係如果呢個橡筋鬆咗咧，咁嗰啲胃酸湧翻上嚟個食道，食道下低嗰橛咧就會比較酸性一啲嘅。咁呢個酸性咧就即係俾啲神經探測到咧，就會 trigger 到一個即係自動啊或者反射嘅反應咧，令到氣管收窄咧，又係會長期咳嘅。咁你會話我冇嗰啲胃酸倒流啲病徵喎，我都冇話咩心口火燒啊，或者胃酸湧上嚟嗰啲感覺嘅。嗱，有一啲嘅胃酸倒流咧就好隱晦，冇乜病徵，自己都唔係好覺嘅。咁所以咧，如果你即係又冇鼻敏感，又冇嗰個哮喘嘅話咧，咁咧就有啲時候醫生咧就會安排咧就做一啲檢查咧，好似有部機咁啊，跟住有條喉啊，咁即係有啲細細嘅隻管咁樣啦，咁啊經過鼻咧就伸咗落食道下低嗰度咁樣嘅。咁佢探測嗰啲酸性增加咗嘅話咧，咁就知道咧可能有啲 silent 嘅，即係有啲好隱藏嘅胃酸倒流咁樣啦。咁如果呢啲嘢咧，咁可以試下咧，譬如話盡量減低食煙飲酒嗰啲啊，因為嗰啲咧會令到胃酸倒流犀利啲啦。要減下磅、減下肥啊咁樣嗰啲，咁因為咧體重過重咧，又會令到胃酸倒流犀利啲啦。又可以食咧就話有好幾個星期強嘅制胃酸劑啊，減低晒啲胃酸咧，睇下佢有冇好轉，咁亦都可以嘅。好，今日呢個 setting 咧，我哋又改咗少少啦，咁大家咧又俾啲意見。咁上一次咧好多謝大家嘅意見，咁我盡量咧都改善咗噶啦。咁今次咧個聲音應該冇問題噶啦。咁點都好咧，都歡迎大家留言。咁我影片咧先至會不斷進步嘅。多謝大家，未訂閱嘅朋友咧就記住撳翻個訂閱掣。下次再見，拜拜。